我真係要說髒話啊！今日我哋山長水遠嚟到番禺嘅一間7星總廚開嘅私房菜 ，Let's go！哇，個乳豬，佢乳豬係即點即烤嘅，整翻嚟試下。看師傅骨乳豬。哇，真係聞落去超香，冇骨嘅呢隻乳豬，我直接整隻食啦。聽唔聽到個皮有幾脆啊？哇！雖然有點殘忍，但是真的巨香，唔會太肥膩，啲油脂感啱啱好，就薄薄一層肉同埋薄薄一層脂肪，加埋個脆皮，哇！我真係要說髒話啊！太好吃啦，真的爽！打包，咬翻啲肚食其他嘢。清湯羊蹄筋煲，入面有6隻羊蹄筋同埋1斤羊排，哇！有點燙手，滿滿嘅膠原蛋白。超糯嘅呢個羊蹄筋，燉到腍晒，食到個嘴都黐落落。一隻羊有4隻羊蹄筋，呢一煲已經有6隻啦。羊扒，呢個蒜醬好香啊！紫蘇蒸生坑螺，炒就食得多啦，蒸嘅真係第一次食。個底好香嘅薑葱味，口之不鮮。哇！真係得好清甜嗰個螺肉。我哋喺清遠開車上山頂，喺山溪度攞啊。一啲泥味都冇，即係夠膽蒸咧，就肯定對個品質有信心。炒面有少少泥味咧，一蒸都唔得噶啦。就用啲薑葱同埋紫蘇調啲螺肉嘅清甜出嚟。唔係講笑，呢個螺肉真係好得，一啲泥味都冇。煎龜苓膏，第一次聽煎龜苓膏，飲啲呢個桂花蜜。好特別，有啲韌，好似年糕咁樣，但係又冇年糕咁黐，而且出面煎咗之後咧好香口，食到最後就有啲龜苓膏嘅回甘，好得意，呢個好得意。總嘅嚟講，我覺得佢係對得起私廚2個字嘅。佢呢度啲餸其實全部都有少少佢哋自己嘅創新喺入面，就唔係大家平時喺出面都食得到嗰種菜式嚟嘅。而且7星總廚整嘅餸幾何可以食得到咧，係嘛？